不過佢話佢冇購物狂嘅，佢自己話。唔係，我覺得購物狂係佢 sense 唔到自己有問題先購物。我都叫做有時覺得自己，但係你 sense 到，但係你改唔到，咁其實就已經都係購物狂啊嘛。就都會。你有冇減少先？嗱，如果你有減少咧，減少㗎，你慢慢減少，慢慢減少咧，咁就已經係可以咁講係即係個病好翻。如果你減少唔到咧，即係個病會好翻。但我覺得你 aware 到自己有問題，你已經唔算係一個病。咁你有冇去睇醫生啦？即係如果你有病，你知你有病，咁你會唔會睇醫生？你會唔會食藥啦？病係應該你唔 aware 到自己，要人哋提你先發。都唔係㗎，有啲人話我冇病啊，我冇病啊，咁樣我冇啊，我唔係啊，咁樣咁咪又係一樣，係咪先？其實我又唔覺得自己係一個購物狂咯，講真，其實真係個個女仔都會買嘢嘅喎，只不過可能我嘅程度比起你哋係誇張咗少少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呢個風氣真係無可避免咯，因為香港本身就係一個購物天堂嚟㗎啦，即係啲遊客嚟香港主要都係嚟 shopping 啦，跟住尤其是我呢啲住喺市區嘅話，係一個咁城市化嘅地方，我一落街周圍就係呢啲連鎖店啊，呢啲 fast fashion 啊，跟住周圍又係一啲減價嘅牌啊咁樣，咁其實真係好難唔買嘢嘅喎，周圍都係時裝嘅鋪頭嘅話。